日大家有乜開心嘢呢？我知你咧想同大家分享下上次你咳嗰個情況喎，咁我俾少少 intro 大家先啦。上次因為咧你差唔多考試，咁你就咳啦，咁啊緊張咯喎。阿媽咧即刻終極嘅 Secret Frankincense 啦、Myrrh 同埋 Helichrysum 就即刻出場啦。咁搽咗2次之後咧，又冇乜咳啦，又唔記得咗啦，我又懶啦，咁又冇搽咯喎。咁於是乎點咧？跟住又咳得嚴重翻啦，跟住咧就即刻將搽，咁樣大概20零分鐘之後咧，我就嗰個痰咧就鬆咗，咁樣咧就咳咗一嚿好核突又結嘅痰咯，咁啊即刻沖咗去，超核突！你有嚿痰，點解你唔話俾我知，俾我影啊？痰都好影噶嘛？咁我要分享俾大家噶嘛？有邊個想睇痰啊？咁核突嘅嘢！咁呢啲就係我哋精油嘅分享咯。